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盞我用過覺得唔錯、CP 值高嘅一盞燈。大家可以放心，今集分享嘅內容絕對唔係廣告嚟嘅，因為我都冇廣告可以接。話說最近我開始拍 vlog 啦，諗住記錄同埋分享一下我嘅生活啦。咁我啊想買盞燈，諗住順便裝飾下我嘅屋企啦。俾我發現咗一盞外形唔錯、簡潔、適合一啲現代日系嘅屋企。試過覺得幾好，覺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 Tuya 呢個牌子嘅智能燈。我上網了解咗一下，佢哋係一間智能家居嘅同埋物聯網嘅一間公司嚟。我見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家電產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上翻去佢哋嘅網站度睇下。呢一部分我就唔多介紹啦。關於呢盞燈嘅電嘅規格咧，佢分別有英、美、歐3種唔同嘅規格嘅。咁如果係香港同埋澳門用家就可以揀翻英製嘅規格啦。開關方面，佢本身連接燈會有一個開關，就算係用 App 都要先開呢個開關，先可以再用 App 去調節佢唔同嘅燈光模式。咁我見佢有遙控器嘅，可以開關同埋調校佢光嘅顏色，不過就要另外買，我就冇買啦呢個。喺連接方面，記得首次連接嘅時候要用2.4嘅 GHz 嘅無線網絡，亦都即係平時我哋連 WiFi 嗰陣時有個比較慢嘅一個網速俾你揀，嗰一個就係啦，因為平時有個係5G 噶嘛，另外一個慢啲嘅就係啦。跟住咧，你就要開埋個藍牙同埋個定位去連接嘅，之後再轉翻做5G 就 OK 啦。佢只係一開頭要連接嗰陣時先要用慢啲個網速嗰個去連接。色溫上邊佢會有2700到6500啦，同埋唔同嘅亮度可以調節嘅。佢顏色調節方面，官方就話呢個 mode 由 RGB 組合而成，超過1000多種嘅顏色。我實試過，大約主要都係9種顏色左右。不過顏色同顏色之間會有少少唔同嘅變化，可以再調節嘅。其實就如果大家買翻去就可以慢慢試下玩下啦。呢個 mode 咁入邊仲有唔同嘅場景 mode 啊，俾你去揀嘅，例如一啲閱讀 mode 啊、休閒啊、colourful 啊，每個 mode 都入面佢都 set 好咗，你都可以搞自己想要嘅嗰個 mode。好多唔同嘅顏色同亮度時間，你都可以改翻做你想要嘅顏色同閃幾耐啊嘅速度。最後佢哋仲有個 music mode 係專貨啲開 party 啊或者聽緊音樂嘅時候用，嗰盞燈會配合翻啲音樂去做出一啲唔同嘅調動。當音樂越勁嗰陣時，佢就會閃得越勁。但係我覺得佢就係同平時嘅有啲唔同咯。平時佢嘅其他唔同嘅 mode。咁佢如果真係話要配合個音樂嘅節奏去跳嘅話，就未係好 perfect match 咯。同埋佢最好係用手機去開，嗰個音樂會比較好連接。如果係用其他嘅器材啊，例如電視啊、iPad 啊咁去聽咧，咁就可能係冇咁好嘅。佢嗰個跳動嘅模式，咁上氛圍都唔錯嘅。咁而家呢條片就係我一開頭用電視去播嗰陣時，嗰盞燈嘅反應啦。跟住之後我就試過用手機去播放嘅。
呢盞燈比較吸引嘅地方，我覺得係因為市面上嘅大部分嘅落地燈都係比較大盞啦，唔方便移動啦。如果唔用嗰陣時要收納，就對於一啲港澳原本居住空間比較狹窄嘅我哋就更加煩惱啦。有啲買翻嚟貴嘅話又唔想掉，呢盞燈我覺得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咁因為佢係可以收得埋嘅，咁收翻嚟有個盒度咧就方便收納咯。而且佢都唔係好貴，我買翻嚟嗰陣時都係172蚊人仔呢個價。買一支落地燈仲可以有個 Apps， 根據你唔同嘅場景啊，去校翻唔同嘅模去動又得，靜又得。買翻嚟都唔驚俾阿媽鬧啦。咁佢缺點咧就係佢係會有啲高嘅。我度過佢由底盤到個頂咧，差唔多到1.7米，但係未到嘅。如果低翻啲咧就會好啲啦。咁佢燈杆同燈杆之間咧個轉接位咧就唔係咁穩固嘅，喐過佢擰翻緊佢咧就 OK 嘅，係會有少少鬆咯。但係總嘅嚟講，我覺得就都可以接受嘅，因為你唔係成日都將佢移嚟移去啊咁樣。咁你如果真係要移動，就小心啲喐佢咯，或者扭翻緊佢先再移動。好啦，幾經辛苦，我哋終於完成咗啦，足足用咗10分鐘。我哋就今晚睇下呢盞燈嘅效果係點啦。Passing by in the street will be smiling at me, 'cause they already know what it's like being in love. The sky starts to roll up its clouds, so the sun can't just stop hiding out. 如果你哋中意呢盞燈或者今日呢條片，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我係 Ling。我哋下集見，拜。係啊，如果你中意呢盞燈嘅話，到時我擺翻條 link 喺個留言區度，或者你哋上網揾都得。